Hello， 大家好，灣區安居與 Sunny 啊。咁今日咧 ，Sunny 就嚟到碧海岩湖呢一邊影翻130平方嘅示範單位俾大家睇。因為咧，我上一集視頻我諗拍到而家可能有個零月時間㗎啦。因為當其時我哋嚟到嘅時候咧，只有109平方嘅示範單位啊嘛。咁80平嘅就未開放嘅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嚟到咧，就因為佢已經開放咗呢一個示範單位啦，所以就趁呢一個時間，即係比較得閒啦，咁啊影翻呢個片俾大家睇一睇。OK， 咁咧我依家企嘅呢個位置響二期嘅。咁其實如果130平方嘅話咧，可以俾大家睇下，沿住呢一排同埋呢一排，即係佢嘅後花園咧對住呢個河嘅，就全部都係130平方嘅。咁因為我哋之前睇嘅嗰個109咧，佢即係佢都有前後花園，但係咧佢唔係叫做響河邊啊嘛，係咪先？咁呢一個咧係唔同啲嘅。咁講補充一點先啦，因為之前咧介紹呢個樓盤嘅時候咧，未同大家講一講佢嘅一個基本嘅基數啦。咁其實咧，因為好多我拍咗一期嘅視頻咧，好多客咧有私信萬山里呢一個樓盤嘅別墅咧，會唔會有地基下陷嘅情況？因為咧，事關之前有中山嘅一個冇居錄嘅樓盤啦，咁佢嘅別墅咧未交樓已經叫做地基有下陷啦。咁呢一點同大家補充翻，因為依家成個碧海岩湖嘅，咁包括我哋依家山前見到呢一棟別墅啦，我哋所有嘅 house 嘅嗰個地樁咧係打咗56.3米嘅。咁呢個概念咧，可能大家唔係好清晰。咁 Sunny 俾個例子俾大家聽下啦。咁正常嚟講咧，我哋市面上依家啲叫做比較大型嘅發展商咧，我哋起一棟叫做32層高嘅樓宇啊，佢嘅地樁先至係60到70米度嘅啫。所以你可以去對比下，咁佢56.3米嘅一個地樁咧，其實已經係叫做好三㗎啦，係咪先？因為係叫做同人哋32層高嗰啲係差唔多嘅。咁如果有出現地基下陷嗰啲咧，基本上可能係個樁嘅問題啦，或者咧係個地質問題。因為咧我啱先講中山嗰個別墅樓盤咧，佢嘅地理位置咧都係叫做比較南嘅嗰塊地，冇咁硬，所以咧加上佢嘅地樁打得比較淺啦，所以先至有嗰個地基下陷嘅問題。咁呢一邊嚟講咧，大家就唔需要過分去擔心呢個問題嘅。OK， 係啦，咁講起啦，再同大家講多一個點啦 ，share 多一個點啦。咁我哋而家睇緊呢一個碧海岩湖呢個樓盤咧，咁其實佢係成個廣東省嚟講咧，唯一一個建喺濕地上邊嘅 house 嚟嘅，所以佢嘅稀缺性咧，大家可想而知。OK 啊，咁我哋就依家開始同大家介紹翻呢一個130平方嘅示範單位。咁其實 Sunny 依家所在呢個位置咧，就係130平方加建出嚟嘅一個島台啦。咁我哋響示範單位嚟講咧，呢一邊我哋做咗一個釣魚台嘅。OK， 咁你如果係買咗呢個單位嘅朋友咧，你亦都可以似示範單位咁樣，我哋可以叫做翻一個咁樣嘅釣魚平台啦。咁你平時中意釣下魚啊，中意爬下船嘅話咧，其實有一個咁嘅平台方便啲嘅。因為咧講緊我哋依家呢個位置已經係叫做開放咗呢一個獨木舟嘅。咁我正前方呢一條河道咧，咁其實一路落去係去翻我哋一期嘅商業街嘅。咁如果係到時你收咗樓之後啦，我哋可以坐呢個獨木舟啊，直接去到我哋嘅一期商業街去 shopping 嘅。咁佢到期時嘅商業街會有超市啦，會有街市啦，所以係相對嚟講比較方便嘅。OK 啊，咁我哋再入翻嚟入邊少少睇下先。嗱，咁依家 Sunny 企呢個位置咧，就係後花園嘅一個加脫空間啦。咁你可以睇一睇對面嘅，可以對比下嗱。咁對面都係130平方噶嘛，我哋出邊綠色呢塊地咧就係後花園嚟嘅，即係允許你去加建嘅。OK， 咁我哋呢一邊咧就加建咗一個露天嘅 barbecue 嘅地方啦，都算幾大下嘅。咁我睇落應該有5個平方度啦。OK， 咁除咗呢一點之外咧，130平方仲有一個點，就係呢一個黑色嘅牆後邊，其實佢係空心嘅，係因為我哋示範單位咧係做咗一個大平台。一個無邊界嘅一個泡池啦，但係其實咧響呢一個牆後邊，我哋仲可以加建一個地下室出嚟㗎，因為佢係叫做有大概4米二嘅一個高度，成個地下室嘅深度啊。咁你可以加建到邊個位置咧？加建到呢個位置度咧。咁如果你唔需要呢個露天嘅即係叫做 barbecue 嘅地方咧，你可以將個地下室推出嚟，咁可以做一個酒窖啦，或者 KTV 都 OK 嘅。OK， 咁我哋上翻去上邊睇一睇先。
咁響呢一邊上嚟嘅話咧，我哋依個位置其實都係成個後花園嘅一個空間嚟嘅。咁再同大家講多一點啦。如果你買翻我哋130平方呢個單位咧，我哋有2種交付標準嘅，一種係毛坯，一種咧就係大裝修嘅。毛坯大概就180萬到，大裝修講緊總價咧就220萬嘅。OK， 咁如果大裝修嘅朋友咧，你而家見到呢個平台上邊所有嘅嘢咧，全部都係包埋嘅，包括我哋一個叫做入戶溫泉啦，下沉式嘅一個休息區啦，都幫你做好晒㗎啦。咁落邊嘅嗰個釣魚台嗰啲咧就要自己加建啦。OK， 咁呢個係有裝修嘅朋友咧，係直接可以擁有呢一個配置嘅。咁我哋再入嚟入邊睇睇，因為出邊有啲落雨嚇。咁咧，我哋而家所在呢個位置咧，就係成個1樓嘅空間。咁其實130平方，我哋示範單位咧係做咗一個公欄嘅一個，即係公欄區嘅一個使用啦，1樓。咁我哋可以一步一步去睇嘅。呢一邊入嚟嘅話咧，就係一個大嘅廚房。咁我哋示範單位咧係做咗一個 open kitchen 嘅。咁如果買裝修嘅朋友咧，我身後呢啲櫥櫃、抽油煙機、灶台，全部都係交付標準嚟嘅，包括呢個灶台都有埋㗎嚇。咁咧，你可以睇一睇呢個廚房嘅空間，其實都 OK 嘅。咁Sunny 調轉啦，同攝影師，你去企喺嗰個位置俾大家睇一睇呢一個成個大廳嘅一個空間感。但係我想同大家講嘅一個點咧，你睇一睇呢一個130平方嘅 house 嘅1樓嘅大廳啊，但係我覺得係佢有一個缺陷嘅。我哋睇咗有廚房、有客廳，但係冇餐廳，係咪先？因為其實佢係示範單位咧，係將呢一個位置灶台做一個好似開放式嘅餐廳咁樣。但係如果係叫做咁大嘅一個 house 嚟講咧，咁樣嘅一個餐台，我覺得太過於小氣啦。咁我哋不妨如果自己買毛坯翻嚟嘅朋友咧，個廚房都係咁樣原封不動唔喐佢。咁咧，我哋喺呢個位置係咪先？呢個位置探過嚟少少，留一個大概8個人嘅位置做一個餐廳啦。咁將成個客廳推過去後邊，因為咧我哋行過嚟呢個位置啊，呢個位置咧就係本身一樓一間房嚟嘅。咁依家咧示範單位都係做成一個書房或者茶室啦。咁其實我覺得呢個空間咧，我哋係可以作為客廳嘅一部分嘅，成個推過嚟。咁因為呢條樓梯，如果你買毛坯嘅朋友咧，佢喺呢個位置啊嘛，我哋可以改嘅，即係似109咁樣改響側邊。因為你唔使嘥咗呢個位置啊嘛，改向呢個側邊咁上去，咁樣至上去嘅。OK， 咁你成個廳嘅感覺咧就非常之大，你亦都會擁有一個叫做餐廳嘅位置。咁我哋再入翻嚟入邊咧，1樓呢個位置咧，我哋係做咗一個洗手間嘅。咁都係做到叫做乾濕翻嚟啦。OK， 咁我哋再出翻去前花園睇一睇先。係啦，再補充一個點啊！啱先我哋睇嘅後花園咧，大概就贊送咗80個平方。咁依家咧，我哋要睇嘅呢個前花園，一共贊送咗90個平方嘅。咁我哋出翻嚟嘅話咧，成個前花園咧，佢就都係做咗一個叫做露天嘅一個聚餐地方啦。咁佢有啲燒烤爐啊，一個吧台啊咁樣。但係其實咧，如果你買裝修翻嚟嘅，或者毛坯翻嚟嘅，佢呢一塊全部都係一個停車場嚟嘅。咁呢啲咧都係自己後期去加建嘅。咁我諗你如果係買呢啲單位嘅朋友咧，可能都有呢個車位嘅需求嘅。咁我哋不妨咧將呢個區位按照佢咁嘅設計，但係縮短啲，唔好咁長，大概做到呢個位置度啦，係咪先？咁大概呢個位置，我哋前邊由門口嗰個位置入到嚟依度嘅話咧，啱啱好夠你泊2部車嘅啦。咁呢個空間係冇問題嘅。咁我哋可以移步出嚟出邊睇一睇。嗱，咁如果大門響呢個位置嚟講咧，其實啱先我講嘅呢個距離咧，你擺翻2部5人車係完全冇問題㗎嚇。OK， 呢個係前花園嘅一部分。跟住如果係側邊呢一邊咧，亦都係贊送嘅一個空間。但係咧我哋如果交標嚟講咧，你買裝修嘅朋友，佢依邊係幫你做咗一個溫泉入戶嘅。但係其實咧，因為我哋喺後花園都已經有個溫泉入戶啦嘛，我又覺得前花園其實冇必要去做多個。叫點講咧？溫泉入戶啦。咁其實呢個位置嚟講，你可以似示範單位咁樣做成一個涼亭啦。咁亦都可以即係自己去設計一個叫做泳池，因為咧後邊嗰個浸嘅，
即係浸溫泉嘅地方比較細啊嘛，冇咁大。咁呢個空間我諗你做個泳池嘅話，其實係非常之足夠嘅。加上我哋成個泳池嚟講咧，你亦都可以接翻我哋一個叫做灣泉水嘅，因為呢一邊咧江門嘅灣泉其實就全部都係浸灣泉嚟嘅，佢係叫做廣東省最出名嘅啦，叫做富嘥灣泉。咁你有浸過灣泉嘅朋友都會知道，我哋平時浸灣泉去得比較多嘅地方，一係就陽江啦，一係就係江門呢個地方。咁依家中山、珠海啲灣泉咧，其實好少人去浸噶啦，因為點解咧？佢嗰啲全部都係煮出嚟嘅水，佢唔係天然嘅灣泉水嚇。咁呢啲係唔同啲嘅。咁如果呢個位置咧，我哋做咗一個泳池嚟講咧，你都可以做翻我哋一個灣泉入戶，咁其實就非常之享受啦。OK， 咁我哋再入嚟入邊嘅話咧，呢一個位置就係我哋一個長者房嘅空間。咁其實呢間房咧，佢喺前花園都係屬於贈送嘅一個空間。考慮到咧屋企有老人家嘅朋友咧，咁其實呢間房係最實用嘅啦，都係套廁嚟嘅。因為如果你老人家咧每日行上行落都攰噶嘛，係咪先？一樓有一間房咧係最好嘅。OK， 咁咧成個一樓空間我哋就全部睇晒㗎啦。依家就跟住Sunny嘅鏡頭上翻去2樓啦。嗱咁 OK， 咁我哋而家咧就上到嚟2樓嘅空間啦。咁首先咧帶大家睇一睇呢一個2樓嘅花園部分啦，因為我哋都有一個空中花園嘅。咁依家Sunny所在呢個位置咧，其實係一個大嘅走廊位啦，都係加建咗出嚟嘅。咁我哋通過呢條走廊咧，接翻去就喺前邊長者房上邊做咗一個空中花園嘅。但係咧你冇喐先，攝影師，你企喺後邊，你企喺個窗嗰個位置嗱。咁俾大家睇下，依家我哋呢條走廊位咧，其實你咁樣做咧，下邊就有個涼亭嘅效果，係咪先？但係咧係唔夠闊嘅。咁個人建議啦，如果你想用埋呢個花園咧，加建到呢個位置度，即係將呢塊樓板再氹出嚟咁多，咁你亦都唔會影到你1樓嘅一個採光問題嘅，因為佢係4面採光噶嘛。咁你加建到呢個位置度啦，你有即係多咗一大塊位置可以用。咁平時中意做啲種花草嘅朋友咧，喺呢一個位置。因為佢靠側邊嘅話咧，我哋可以做一排水嘅管，直接落翻去1樓個位置。因為1樓落邊咧，我哋打算做泳池噶嘛，咁樣喺呢個位置咧排一條管落係完全冇問題嘅。跟住咧，我哋呢一邊咧就可以用嚟一個通道啦，咁啊會更加闊嘅。跟住上翻嚟呢一邊咧，就我哋一個空中花園嘅空間啦。咁如果你加建咗呢一度，啱先大概講咗一塊玻璃度啊嘛，係咪先？咁咧一年過嚟，成個空中花園嘅使用咧就非常之好噶啦 ，OK， 咁又非常之大。咁咧呢個位置我哋Sunny都問咗發展商嘅，喺呢一個位置咧，我哋可以加建一個玻璃屋嘅。咁就你如果中意種啲花草多啲嘅朋友咧，你可以咁樣做一個空中花園。咁如果你想多啲功能房使用嘅話咧，可以加建一個玻璃屋啊。咁可以做一個娛樂房啦，但係娛樂房就唔係好建議嘅。娛樂房我哋可以做喺地下室。因為咧呢一度嘅落邊咧就我哋嘅長者房嚟噶嘛，所以最好係做翻啲叫做儲物又得，或者咧你做個涼亭都得。因為咧佢呢一度得1層樓嘅啫，所以你如果唔加建嘅情況下咧，可能到咗夏天長者房落邊會覺得好焗好熱，所以咧個人建議呢一個位置，我哋可以做翻個涼亭啦，咁亦都可以做翻個玻璃屋啦，多啲儲物空間啊嘛，係咪先？咁我哋入翻去入邊睇一睇。咁我哋成個2樓咧，入邊係做咗2間套房嘅設計嘅。咁我哋入嚟睇一睇先啦。OK， 嗱咁首先咧，先睇一睇呢一間細啲嘅套房。呢一間咧係可以作為一個小朋友嘅房間啦。同樣佢都有套廁嘅。最主要咧係講翻呢個景觀啊。我哋2間房嘅景觀咧，全部望翻出去咧，都係我哋呢一個河景嘅。係非常之舒服嘅，咁你可以試諗下，你每日一起身望到咁嘅景觀，係咪好舒服啊？係咪先？而且咧，佢成個空間感覺咧係非常之強嘅。我哋除咗呢一個孖5床之外啦，呢一邊可以做一大排嘅衣櫃，跟住呢一邊咧就係我哋一個套廁嚟㗎啦。攝影師可以影一影俾大家睇下嘅。OK， 嗱咁我哋接下嚟咧就睇一睇呢一個單位嘅重頭戲啦。主人房嘅空間嗱。先入嚟俾大家感受下先，空間唔睇，先睇呢塊玻璃，成個一大片嘅落地玻璃，雙層 low E 嘅咁可以抗到10級嘅颱風㗎嚇，而且咧
佢咁大一個幕牆玻璃咧，我哋望出去成個河景係非常之舒服㗎。咁依家新年所在呢個示範單位咧，屬於二期嘅。咁二期嘅河面咧，正如我哋而家大家見到嘅，只有大概50米度一個闊度。但係如果你買呢一個單位咧，83平嘅3期有單位揀，咁明年嘅今年嘅12月份去交樓嘅。咁12月份交樓嘅3期嘅河景咧，最闊有200米。咁你可以感受下，同呢一個係爭咗4倍嘅。咁成個視野效果咧，一睇落就完全唔同晒㗎啦。所以呢一個咧，我覺得係可以揀翻3期嘅單位。OK， 咁我哋再參觀下成個主人房嘅空間啦。咁呢一個1.8米嘅大床，每日一起身咁樣，就係正對呢一個河景起身嘅。OK， 跟住咧側邊呢個位置，因為主人房大啊嘛，我哋呢個位置咧就預留咗一個空間俾你去做一個浴缸嘅。咁佢同樣都係溫泉水可以入到嚟嘅。咁呢個因人而異啦。如果你平時中意浸下溫泉嘅，我覺得係可以咁樣去設計。如果唔中意嘅朋友咧，都唔緊要。呢個位置咧，我哋可以愛嚟做一個大嘅梳妝台喺呢個位置，因為咧本身佢嘅梳妝台喺後邊嗰個位啊嘛，我又覺得佢嘅視野效果嚟講會爭啲。如果你唔做浴缸嘅情況下咧，我哋呢個位置做一個梳妝台係完全冇問題嘅。OK， 咁咧響浴缸對入嚟呢個位置就係我哋主人房嘅套廁啦。咁同樣都係乾濕翻嚟嘅。OK， 可以睇下。跟住轉翻過嚟嘅話咧，呢一邊呢一大排就全部係衣櫃嚟嘅。咁呢一邊咧就係我啱先講嘅一個梳妝台啦。咁如果唔做浴缸嘅朋友咧，新年嘅建議，浴缸嘅位置係咪做梳妝台啊？咁我哋梳妝台呢一邊咧，直接定製一排封到頂嘅櫃，咁你就可以擁有一個叫做比較私密性嘅衣帽間。咁同樣你都會擺多啲嘢啊嘛，因為佢嘅空間就俾到你咁多，你可以自己去設計。因為我哋由呢一個位置到嗰一邊全部都係櫃嚟嘅，咁我哋不妨多一排櫃啦，即係成個封起身嘅衣帽間咧係好舒服噶嘛。本身呢一邊都有窗嘅，所以佢嘅採光係 OK 嘅。係啦，咁130平呢個示範單位咧，我哋就全部睇晒㗎啦。但係咧啱先我講咗，我哋呢一邊咧可以加建一個地下室啊嘛。咁除咗加建地下室之外咧，我哋天台仲可以加建多半層嘅。即係其實如果係130平方你攞翻嚟嘅話咧，我哋 total 可以做到3層半。但係咧呢啲係要自己後期嘅裝修去改造嘅。所以如果揀呢一隻，如果你話唔需要咁大空間使用嘅朋友嚟講咧，就揀翻精裝啦。咁精裝嚟講，我哋依家講緊呢一隻單位，所有嘅裝修全部搞掂，發展商幫你做好晒嘅，大概就220萬到。咁如果係毛坯嘅話咧，180萬左緊啦，呢個單位可以買到。但係如果你要加建地下室同埋3樓嗰個半層嘅話咧，可能你嘅裝修成本會高啲。咁我一期都有 fans 咧買咗已經裝咗修嘅，咁同呢一隻一樣嘅。咁其實人哋加建嘅時候咧，就齋呢一個硬裝修，未包軟裝嘅嚇，就齋硬裝修咧係用咗差唔多50到60萬度嘅一個區間，所以你可以作為一個參考。咁如果你買毛坯嘅朋友咧，我哋按照地下室、天台全部加建嘅情況下，我諗大概你嘅總嘅埋單數可能要去到240萬度。但係你就可以用有自己嘅 idea 啦，自己嘅 style 啦，所以呢一點咧其實就因人而異嘅，因為住得別墅，我諗大家嘅一個審美啊、品味啦都唔同，係咪先？咁其實可以揀，即係你寧願花多啲錢嘅情況下咧，揀毛坯係冇問題嘅，因為佢裝修係全部一剔過統一嘅，所以就冇咩特別之處。OK， 所以咧，新年個人建議，如果係想要一個改善型嘅朋友咧，你可以揀翻我哋嘅毛坯單位，好嘛？呢一點係冇問題嘅，係啦。咁除此之外啦，再同大家講多個點啦。依家咧，我哋都要重點提下呢個示範單位響二期嘅，係二期嘅。因為二期咧已經係全部現樓嚟㗎啦，你即時買即時交付俾你嘅。但係咧佢嘅河景，大家可以再睇一睇，成個河面咧就非常之窄嘅，就冇咁闊。咁如果你係想要揀呢個83平嘅朋友咧，我建議你揀翻我哋嘅3期啦，因為3期佢講緊12月份都可以交付俾你啦嘛。咁你可以揀到一個河面咧會更加闊，會更加靚仔，比較舒服嘅。
好嘛？咁呢一點咧，我覺得如果係呢一隻單位嚟計咧，我哋可以揀翻3期嘅。咁咧加上如果好多朋友你買咗呢一度嘅叫做點講咧毛坯單位，你想要有多啲裝修嘅方案啊，或者啲 idea 嗰啲咧，你亦都可以私信我。咁我哋本身之前新年就做裝修㗎嚇，所以對於裝修呢一樣嘢咧，或多或少都可以俾啲建議俾大家啦，係啦。咁大家可以作為一個參考。OK，咁我哋今期視頻就分享咁多先。咁大家有咩唔清楚嘅地方咧，隨時 WhatsApp 翻Sunny啦。OK，咁咧如果覺得呢條片 OK 嘅，大家可以俾個 like 啊。咁覺得我哋嘅頻道推嘅樓盤都中意嘅，大家都可以訂閱下我哋。咁咧我哋定期都會有唔同嘅樓盤推出嚟俾大家嘅。咁我哋今期就咁多先，下一期再見，拜拜。